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。各位如果買乾嘅白蓮子，見到入邊有條心咧，好有作用嘅，藥用裏邊清心火嘅最好藥材之一。雖然係苦苦地，會話特登搣開佢拎走條心。呢幾樣湯水篇第1篇裏邊嘅清補涼嘅材料，今日呢個湯就叫做花膠煲雞，秋天進補嘅好時候啦，可以滋陰。男人聽到話，女人先滋陰啲咩？同我冇關係噶。咁即係我係咪冇份呢？錯啦，花膠對骨膠咧輔助作用。我媽媽跌親之後喺醫院告示板睇到跌斷之後咧，咩食物係可以有幫助？嗰2樣嘢咧就係花膠同埋海參。西醫個角度嚟講，花膠同埋海參都係對骨膠原都認為係好重要嘅，唔好成日食啦。當然唔中咧就煲啲花膠啊、海參嚟食。最緊要簡單得嚟咧，有營養，唔一定話料多就好，反而料多有時會食滯。而家咧市面上嗰啲海味鋪咧，啲花膠啲咁樣樣形狀嘅，就多數愛嚟燜。呢啲係好多年前我老細入嘅貨。嗱，我老細入嘅貨有幾種喎，即係起碼有好多年嘅。睇佢點解你入嗰啲貨咁肉酸嘅咧？靚嗰啲梗係俾人哋買先，湯穿咗所以有窿。嗰時啲花膠係咁噶啦，咁啊穿得太多窿，你邊度值錢啦？咁啊，所以咧佢哋就要揾人去修補啲窿啊，修補得好靚喎。你嗱呢啲就似修補過噶啦。嗱呢啲係血絲嚟噶，好腥嘅，同埋9嚿翻嚟咧，我就要清咁啲血絲啦，撩翻啲1嚿嚿嘅血絲出嚟啦，執過晒啲嘢。嗱，呢咁嘅花膠都俾人洗浸法，而家嚟講呢咁薄，你嗰啲厚花膠咩？而家厚花膠都好難揾噶啦，多數我嚟花膠扒咪厚咯。啲水花膠係新買嘅，最好笑就係老細同我講，呢啲係可遇不可求噶，我梗係買下先啦。要收藏得耐咧，就色越黃。乾身佢就會輕。花膠桶咧係成行成市嘅，即係我個人認為啫吓。花膠桶點及呢啲開咗邊噶啦？呢度所有材料只係百合需要浸。呢隻係新鮮嘅雞，我買咗半隻啫。嗰人問我使唔使剝皮好啊？唔使剝皮。呢啲係骨髓嚟，照留翻。搣咗條尾，個沖落去出味，掉嚿花膠落去啦。挖咗個肺出嚟先，內臟嘅梗唔要啦。雞籮柚就切咗佢。嗰度起唔到，因為黐住啲皮嘅，所以你唔想整到啲皮爛晒咧，咁咪又留翻喺度。有時咧人體都需要啲肥嘅，呢隻雞都唔算好靚仔啊，因為咁樣樣。不過煲湯冇所謂啦。靚肉粥梗係要擺落雪櫃，所以一雪咧佢就會咁硬噶啦，都未軟身，所以我係要用剁啊。淮山、凍水落、蓮子、花膠煲湯，始終係腥腥地，所以落薑。花膠已經係軟身，可以撈上嚟，鉸剪剪嘅大塊。而你人少，將未食用嘅花膠密實袋包起去，等落冰箱，下次先攞翻出嚟煲湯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而家都可以剪得到佢用鉸剪。雞腳追滾，放隻雞落，咁一放開，揾到筷子。喺淮山都發開，一落埋百合，煲咗個半鐘，花膠軟身啦已經，好聚手嚟。
啲湯煲好啦，熄火。煲到通透噶啦，已經得噶啦，真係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